跳到安都跌。唔緊要啦，你唔使都得啦。我翻嚟。好，咁啊，跟住落嚟嘅時間咧，我哋好多謝張文今晚嚟到美健呢一度啦，為我哋介紹咗呢首新歌，介紹咗呢個 MV， 亦都同大家唱咗幾首歌啦，同大家一齊玩遊戲，希望今晚大家 Mikiki 都有一個難忘嘅體驗嘅。而呢個難忘嘅體驗咧，要喺最後有一個好好嘅總結啊！頭先一開始嘅時候，請你同大家講白色情人節啦，係因為白色情人節係代表緊一種答謝啦，係代表緊一種接收到，我知道大家嘅愛嘅意思嚟嘅。所以喺我哋呢個活動最後嘅一個部分，想問下張文有冇啲咩特別嘅説話，特別想同各位股份分享下咧？其實一路以嚟由完咗比賽到依家啦，都好似打一場夢咁樣嘅，即係成件事係好夢幻嘅，得到咁多股份嘅支持啦，咁啊有自己嘅歌啦，咁所以係真係無言感激咯，所有嘢一切在心中，希望大家繼續多多支持我，跟住就希望大家又繼續 follow me， 即係我冇掛呢啲嘅，不過大家係諗 follow me 就得㗎啦，係啦，係咁 follow，日日都 follow me， 係啦，咁就係啦 follow me 啦，咁啊多謝大家。follow me 可以有兩種意義嘅，第一就係喺社交平台上面繼續 follow 住古昌文啦，亦都經常 share 佢嘅內容啦，讓更多人可以 follow 張文嘅。另一種咧就係喺各大音樂串流平台上面，亦都可以 follow 住張文嘅。當然都希望更多朋友咧喺唔同嘅平台上可以聽到張文嘅作品。大家話好嗎？好。好，嚟到呢個時候，我哋今晚嘅活動差唔多去到尾聲嘅啦，亦都好多謝各位股份今晚嚟到現場啦，希望大家嚟緊亦都 follow 住張文大大小小嘅活動，我哋都希望多啲機會可以同大家一齊玩嘅。至於今日喺我哋新歌發佈會，當然預備要同大家影翻張大合照啦。好，喺呢個時間請張文到台前準備一下先。另外，我哋請各位記者朋友可以上台啦。如果大家需要呢張相嘅話咧，現在可以喺台上準備一下。咁隨即我哋都會進行今日傳媒採訪嘅環節嘅。至於其他嘅嘉賓朋友同埋各位股份，請大家繼續安坐喺你嘅座位。跟住落嚟嘅時間，我哋會從舞台上向觀眾直影呢一張嘅大合照㗎。好，喺度我哋咧先請各位嘅記者朋友，大家可以上台啦，或者嚟咗台前面嘅位置，大家準備一下先。唔該晒咁多位。好，全部朋友大家係啦，可能上嚟會容易啲，因為今日個觀眾席都好接近我哋嘅舞台。好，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請喺我哋觀眾席嘅各位，大家都可以準備一下啦。咁另外各位 fans 嘅手上面啦，無論攞住有啲手幅啦，有啲名牌啦，都請大家拎住。舉住嘅時候咧，幫我 check 一 check 上下左右前後，係啦，特別幫我望一望啊，唔該晒。好，咁啊台前面我哋呢度亦都繼續記者朋友準備就緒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請大家可以先坐低，咁然後請張文喺中間呢度。好，咁我哋麻煩工作人員幫你安排翻我哋嘅部分啦，參與嘅觀眾啦，大家都可以坐喺座位啊。好，樓上啲朋友，我哋同人哋大家嘅，尤其是見到攞住古昌文、古章呢一個名，好嘢，嗰個字係啦，大家都繼續 keep 喺手上面，有啲手機嘅微率睇得好清晰，大家可以繼續 keep 住喺度啦。好，咁我哋望望位置先。好，請坐低啦，好嘛？請坐低，唔該晒。好。好啦，咁請大家可以先望台上面呢一度正中間分緊手係我哋大會攝影師嘅鏡頭，我哋一齊影張相先，中間。好，繼續舉到高啲，我哋再影多張啦，繼續喺中間呢一度嘅，樓上嘅朋友都可以繼續 show 住大家手上面嘅牌，手幅都可以一齊影相啊！好，大家一齊望向你哋嘅左手面，你哋左手面呢邊嘅位置，麻煩我呢邊嘅場內朋友咧，大家可以影個相啦。好，我呢邊都同步即緊啲 video 㗎，手上攞住牌嘅話咧，可以少少移動一下都 OK 喎，俾啲聲嚟聽下就好啦。好，我呢邊都係 OK 啦。可以嘅話，麻煩大家試試我哋轉去另一面，各位右手邊呢邊，我哋記者朋友嘅鏡頭啦。好，請大家可以望我呢邊嘅位置啦。我哋望咗前排咁多位，我哋全部朋友先啦。
好，尤其是而家企高咗咧，我哋大會攝影師啊，我哋望住最高呢度多嚟一張。然後我聽到大家係咪好想俾啲氣勢我哋拍低佢係嘛？我幫你哋數1、2、3，你哋嚟㗎啦喎 ，OK？Ready？ 1、2、3。除咗嗌之外咧，呢首可以俾阿心心都得喎，俾多啲心心獎勵。好，我呢邊嘅獎朋友大家 OK 嘛？我哋出嚟講一講。好，如果大致 OK 嘅話咧，好喺度我哋先多謝我哋今日嘅嘉賓 ，Thank you Jamin。好啦，我哋大合照嘅時間先嚟到呢一度啦，麻煩曬咁多位全部朋友嘅Jamin可以稍為休息一下。各位觀眾朋友，跟住落嚟我哋會安排傳媒訪問嘅環節嘅，咁我哋大會同事會為大家去做翻安排㗎啦。咁另外提提各位現場嘅朋友啦，大家都係參與我哋跟住照相會嘅部分咧，應該有張入場證嘅。我特別代大會提一提大家，入場證要好好保管，一陣間係要帶住呢張入場證嚟到台上面呢一度，我哋工作人員咧就會幫大家貼翻佢嘅。轉個頭，我哋做晒所有傳媒訪問之後，就會進行照相會嘅環節㗎啦。所以請大家啦可以安坐喺座位先稍等一下㗎。咁另外，因為跟住落嚟我哋進行傳媒訪問啦，咁所以請大家喺影相嘅時候盡量避免使用閃光燈。咁我哋讓記者朋友咧可以好好完成佢哋嘅工作嘅。唔該曬咁多位先，轉頭喺照相會嘅部分，我哋再同大家講講一陣嘅人流安排啦。Thank you，一陣見。